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Banana UK Deco。咁今日呢就天氣麻麻地啊，我哋帶大家嚟到 Derby 嘅呢個地方呢，睇一間嘅3房嘅 bungalow。咁呢一間屋呢係嚟緊會出租嘅，係租盤嚟嘅。咁已經租出咗㗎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會睇翻呢一間屋嘅一啲裝修維修嘅項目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依家即刻就開始啦。咁見到門口呢，就至少泊到2架車以上嘅。見到出邊呢，就多位置嘅。咁我哋去一去前門先。咁見到呢間屋呢，個屋頂呢就啲磚瓦嚟嘅。咁我哋呢就之前就已經幫業主呢做咗維修㗎啦。咁一啲爛咗啊或者穿窿嗰啲磚瓦呢已經補翻好晒，係啦，更換晒㗎啦。好，咁見到門口位置呢，我哋都做咗好大工程啊！見到前邊呢度呢，有個 accessible ramp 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業主非常之貼心啦，咁就可以咧方便，因為個門口有啲高啊，咁就方便不同嘅人士咧都可以好舒服咁入到間屋啦，特別係長者啊、小朋友啊等等，係啦。咁見到呢一個 ramp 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大門咧都更換咗㗎啦，啲玻璃全部各樣嘢，係啦。咁之前嘅咧嗰個就好舊㗎啦，啲門鎖都有啲爛爛地，咁依家咧就全部更換好晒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屋睇睇先。係啦，嗱，咁前邊咧仲有個車房咧，可以擺雜物嘅。咁呢一個全新嘅門就喺度啦。咁門口呢度咧，玄關位置咧都好大嘅。咁左手邊係放置 boiler 嘅地方啦。咁業主咧就添置咗全新嘅 boiler， 已經安裝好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參觀一下先。咁左手邊咧係一間第一間睡房嚟嘅。咁個天花就裝咗 downlight 啦。係啦。咁呢間房都四四正正。係啦。好，咁嚟緊第二間房咧係主人房，連套廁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新嘅天花板嘅燈飾咧都係新添置上去嘅。咁睇一睇個 size 啦。係啦，咁見到好大個窗啦喺度。咁呢一啲嘅床頭櫃啊都可以用得返嘅，好新淨嘅，因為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套廁先。咁套廁空間都唔細嘅，咁有好大個窗啦，洗手盆啊、馬桶啊都齊備㗎啦。咁咧係用呢個企缸嘅設計嘅呢個 shower， 咁有個 head shower 啦，有 radiator 都齊晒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參觀出邊啦。咁呢度走廊行返出去，轉過嚟呢邊咧有個 family bath 嘅。咁 family bath 咧就我哋都做咗啲工程嘅，咁包括咗上邊嘅天花嘅燈啦，咁全部裝返做一啲防水燈。咁呢個企缸咧本身係有玉屏嘅，咁由於咧就呢個企缸咧就可以俾一啲有需要人士使用啦，咁就用一個濕廁設計咧就比較方便一啲，係啦，咁可以推過去嗰度沖涼啦，係啦。咁見到呢個馬桶啊、鏡櫃啊、洗手盆啊，各樣嘢都齊㗎啦。咁仲有呢個好好用嘅 radiator 嘅毛巾架啦，係啦。好，咁睇完廁所之後咧，咁我哋睇第3間睡房啦。咁呢間睡房咧就好特別嘅，有個天窗喺呢個位置，天花板個燈飾咧都係我哋新添置嘅。咁正正方方咁好好擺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飯廳先。咁呢個飯廳咧喺呢一邊咧就係個廚房，係啦，飯廳連廚房嚟嘅。咁個爐具咧都非常之新淨啦，都齊備㗎啦，焗爐啊、抽氣扇啊、抽油煙機啊、呢個 cooker 啊都齊㗎啦。
好，咁呢邊咧就係洗手盤啦。咁下邊咧仲預留咗位置咧，可以擺洗碗碟機嘅，係啦。咁你話洗衣機擺邊咧？咁洗衣機咧就係有一個 utility room 喺呢一邊嘅。嗱，咁同埋呢個位置咧都好大啊，咁可以擺飯台啊嗰樣嘢啦。咁啊 utility room 咧，咁而家帶大家參觀下啦。咁喺呢一度，咁啊做咗一啲櫃啦，一啲吊櫃喺度。咁啊 utility room 咪都係有洗手盤啦。咁啊業主咧都非常之好啦，咁你又添置咗個新嘅洗衣機，全新未用過嘅，係啦。咁啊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已經安裝好噶啦。咁租客咧入住嘅時候可以即刻使用噶啦，係啦。咁啊 utility room 啦。好，咁 utility room 隔離咧仲有一個廁所喎，係啦。咁啊有一個廁所喺度。呢個就冇 shower 嘅，淨係廁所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客廳先。嗱，客廳咧就直入喺呢個位置。咁客廳就我哋都更換咗一個新嘅燈飾啦。咁啊可以美觀一啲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一睇呢一邊啦。都係啦，四四正正。啲裝修都非常之新淨嘅，係啦，咁啊鋪咗地氈啦。好，咁客廳嘅另外一邊咧，仲有一間書房仔嘅。咁你呢間書房仔咧，個空間都唔細㗎，俾大家睇睇。係啦，咁啊有個門可以連接返出邊後花園啦。咁啊另一個角度望下。咁樣插蘇都齊晒㗎啦。OK， 好。咁客廳咧可以經呢道門咧出返去花園嘅。係啦。咁花園咧大部分位置咧都鋪咗磚地㗎啦。嗱，咁啊有啲植物喺度啦，咁都需要收拾一下。咁我哋睇返屋嘅背面先，屋嘅背面咧就係咁樣噶啦，係啦。咁啊特別提一提咧，呢一間書房仔個屋頂咧都做一啲修葺嘅。咁之前咧就上邊一睇過咧，有屋頂咧有啲破損啦，咁我哋已經修葺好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花園咧絕對唔細啊。好。咁我哋由側門嗰度出返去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側門咧，我哋都有工程做到嘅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前邊呢個閘咧，就係新安裝上去㗎啦。咁就比較保安好啲啦，同埋都好美觀嘅呢啲閘。係啦。咁最後咧提一提，出邊啲水管咧，因為之前咧就太耐冇換過啦。咁咧都有啲需要維修嘅地方，咁我哋已經更換咗有破損咗嘅啲水管，漏水嘅水管咧已經更換好晒㗎啦。咁新租客入住嘅時候咧，就絕對唔需要擔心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啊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哋 Banana UK Deco 啦。咁嚟緊大家如果有需要裝修維修，都可以即時咧揾我哋聯絡我哋嘅。係啦，咁啊再次多謝大家收睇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